大家好，今天是4月21日星期二，现在就晏昼收市了。刚刚就 iMoney 跟我做了个专访，所以迟了少少作个分析。先看个市先啦，咁今早咧就先低开83点到24,247，技术上嚟讲咧有少少偏险噶啦，咁之后咧跌下多啲，跌下多啲，直至到而家呢分钟，今早最低嘅指数系见过23,676，即系指数喺呢一刻咧系跌咗654点，咁收市嘅时间咧系23,772，都跌557点噶，但系有一点大家要留意嘅就系、是，经过今日嘅下跌咧。在上午時段指數已經正式跌穿了10天的平均移動線24,130了，現在剩下來的就20天線大概23,620點，似乎來說已經面臨考驗了。從一個技術層面來說，指數一旦跌穿10天線就代表整個不斷向上沉頂的反彈勢頭已經受到規限了，那你要計計數呢甚至嘅反彈嘅起步點咧，係3月19日嘅21,139點，去到4月17日嘅高位24,666點咧，係反彈咗3,527點，講幅度嚟講係唔算少噶啦。好啦，經過今日嘅下跌，由於指數跌穿咗十天線，即係話暫時個反彈已經係告一段落，之餘咧個市亦都開始進入咗一個正常嘅消化同埋整固，咁啊。3,527點的升幅，如果你調整翻1000點或者是三分之一嘅，意味著指數最終都會下市20天線，再計埋個時間，一路以嚟我都講緊21,139點呢、這個3月19日嘅低位咧，係調整市嘅右腳，大跌浪嘅右腳，中間嘅高位咧就係24,666，暫時嚟講呢個叫頸線位，之後咧。進一步下行咧，或者反覆，或者回撤到某個低位咧，嗰只可能係一個調整市嘅右腳。咁啊，左腳同右腳組成咗一個雙底。咁啊，當然知啦，最理想嘅走勢就係左腳啊低啲，右腳又高啲，咁形成咗一條上升嘅形態。呢條叫做上升軌，就有利後市嘅發展嘅。咁啊，四月份咧就其實剩翻交易天唔多噶啦。下個禮拜一咧就係今個月期指轉倉嘅高峰日，下個禮拜二就期指結算日，好明顯睇到個大市咧已經係開始受到今個月期指轉倉同埋結算嘅因素所影響，所以咧市況順帶有少少反覆咧，第一就你可以講係話咧升後一個回吐啦，可能亦都有部分嘅做淡嘅咧，趁機會做一個反擊，因為昨晚咧國際油價跌得好犀利，美股亦都出現一個比較明顯嘅下行。所以咧，今日港股亦都無奈借勢出現一個比較明顯嘅跌落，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個市咧只不過係一個反彈之後一個正常嘅消化同埋整固嘅啫。呢一隻右腳早晚都要出嚟，問題就右腳去到邊一度嘅啫。咁啊，一般嚟講咧，左腳同右腳咧都相差6到8個禮拜㗎。咁即係話3月19日會出現咗一個技術上嘅左腳咧，個市反彈到4月17日。繼而咧，再技術上啊回落嚟啊消化咧，可能要去到5月嘅初旬噶啦。咁啊，至於5窮6絕7翻身呢個傳統智慧用唔用得到咧？咁暫時嚟講就我哋唔好睇住，先睇睇喺期指結算前或者期指轉倉前個市到底有冇辦法咬翻上去十天線樓上進行一個轉倉或者結算。咁啊，大家嘅焦點咧，始終嚟講咧都係即係3175啦。嗱，今日咧就最低跌到落3.45啦，而家企翻喺3.51、3.52，一路有人都問我好唔好買，好唔好買。咁啊，當紐約期油轉倉完成咗之後咧，可能咧就或者都要睇睇特朗普沙地同埋俄羅斯就嗰個減產嘅協議最終係達成點樣。如果能夠有一個比較好啲嘅協議出到嚟嘅咧，我諗油價應該可以慢慢係轉型咗落嚟㗎啦。到日後咧，航空或者陸路交通恢復翻嚟嘅時間咧，油價翻翻上28-30蚊一桶咧，應該有機會係高嘅。所以暫時嚟講嘅睇法咧，就反為就切定少少，唔好太過淡啦。好啦，晏晝分析就講到呢度